大家咧有冇諗過，即係其實我哋拜神係咪一定係迷信咧？我以前係唔拜神，其實我之前嘅 YouTube 都講過。咁最近咧就喺誦經嘅呢一年咧，就發現其實真係睇你咩心態。拜神更加講緊嘅係對天地宇宙之間，甚至係每一樣嘢嘅一種尊敬同埋敬畏咯。而我哋點解要拜神呢？拜神唔係話你去祈求一樣嘢去保佑你，而係提醒翻你識得去感恩，包括外在嘅環境啦、天同地啦、我哋自己嘅身體啦、心肝脾肺腎啦。我哋從來都會覺得呢啲嘢，我哋一出世之後就係理所當然。我哋會陷入咗一啲叫做淨係識得索求而唔識得去知足，成日都會煩惱，覺得自己失去咗，又或者係成日冇呢樣冇嗰樣，嫌自己不如人，因為你冇另一個視角去睇到你所擁有嘅嘢，你今日喺度，你從來冇諗過點解我有呢一個生命喺度，我點解我有一個溫飽嘅屋企，有地方住，有得食，係咯，即係其實冇一個習慣。當我哋有呢個習慣去識得去感恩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嘅人生咧會滿足，我哋就會快樂。我哋可以因為少少嘅幸福、少少嘅確幸而感到滿足同快樂。除咗感恩呢樣嘢咧，就係要敬仰歷代嘅一啲嘅先聖，因為佢哋都係一啲叫做超凡入聖由人嘅經歷，再走到成為先聖嘅一個過程。而有好多嘅教誨，就係譬如佛陀有佛陀嘅教誨，觀音有觀音嘅經歷同教誨喺度。而我哋點樣可以去借鑒？唔係叫做去崇拜，而係當佢哋係一位先師老師，即係等於一個模範咯，老師嘅一個模範。我哋點樣可以活出一個好似佢哋先聖嘅一個榜樣喺度呢？